嗱，呢一個呢係普通食肆牌照嘅特定發牌條件嚟嘅。咁呢，佢其中一個 point 呢就41，佢就話呢，須於廚房出入口裝置全線自掩門，其他廚房以外的食物室出入口須裝設不少於75厘米高之自掩門。好啦，咁呢，所以個發牌顧問呢，咁我而家呢個位置呢係屬於係廚房以外嘅食物室啦，係嘛？因為有張台啊嘛，張 cafe 嗰啲咁啦。咁而家佢咪加咗個自掩門咯？但係呢，問題就係話加咗個自掩門嘅話呢，所以先至要安裝個風口。咁即係點啊？咁即係我係咪即係俾發牌顧問屈咗我整咗呢個，屈咗我整咗呢個嘢，所以先至要整風喉啊？定係根本上就係要整呢道門，而整個風喉係不嬲咁多手裏邊都冇做到啊！即係不斷咧都係重複咧呢一個叫做吸牌，買翻上手個牌根本都冇 check 過。跟住就發牌可以做食肆啦，而到我呢要重新申請過，所以呢我就要整個風喉啦，係咪真係咁啊？咁點啊？而家點算啊？個食牌又整唔到啦，又整唔到沙律俾人食啦，又切唔到水果俾人啦，跟住又煮唔到雞髀啦，又整唔到雞翼啦，唉，咁咪唯有俾預製食品俾人食啦，跟住又話整預製食品又唔健康啦。咁講晒啦，俾人哋，咁我仲有咩做呢？真係激死我啦！